夠晒爽口彈牙嘅，但係又唔係好化學嗰種。哇！跟住呢個好食啊！哇！今日食魚啊，呢味餸。各位觀眾，而家朝頭早差唔多9點，今日咧要去高明同學聚會。咁啊，琴晚最後得知差唔多有10個人㗎。咁當然啦，幾多人都唔重要啊。好彩我都知道有幾多人啦。咁我要去買啲手信。咁啊，物輕情意重嗰啲啦，都係去永慶坊。其實咧，琴晚我已經睇過㗎啦，就係嗰種咧冰箱貼。咁啊，幾中意嘅。上次嗰幾個同學都咁琴日咧喺北京路見過啲酒鬼阿叔賣咧，都唔平㗎。因為我係要買鐵嗰種嘅大塊嘅，咁啊永慶坊嗰度咧10蚊係啦，最平啦。即係除咗你去一德路批發以外咧，嗰度最平嘅。咁啊北京路嗰度咧係15蚊，咁啊物輕情意重啊嘛。咁我而家咧就過去食少少早餐先啊，9點。咁啊佢哋已經有同學喺東莞啊開始接其他人出發㗎啦，就係咁啦。琴日就同大家去過北京路，咁今日咧就唔去上下架去永慶坊，不過我買完嘢就走㗎啦嚇。但係喺地鐵站度都見到都幾多遊客㗎，不過就好多鋪頭未開門啦嚇。不過我去大眾麵館嗰度食個早餐，跟住喺後邊嗰條街度行入去永慶坊，本地人識路啊嘛，唔使行翻啲遊客區域。再晏少少，商場開咗門就更好咯，但未恒寶廣場未夠鐘開門，而家爭少少夠9點。街遊客店仲有啲咩啊？麗的啦，係啊，麗的開咗門，哦唔係喎，都未開，開緊。啊，又開個糖水鋪添喎，德記糖水鋪，食雙皮奶嘅喎。咁啊，而家呢個時段就冇乜車㗎條路。其實如果我大膽啲咧，執埋架車而家停喺路邊都問題唔大嘅，不過最好唔好。吃到一碗正宗的雲吞麵。點鐘開門嘅已經有客人喺門口等住，我都係去翻大眾麵館啦嚇。咁啊睇下食咩牛腩麵、雲吞麵。我老婆又話牛腩麵熱氣，唔知啊生咗好多暗瘡。行緊呢條路叫寶華路啊，咁啊地鐵站咧鏡頭嘅後方嘅啫。咁啊我哋要食嘢嘅地方係喺前邊啊。大眾麵館，咁啊食完大眾麵館往前行少少，行啲巷仔入去咧就可以去到永慶坊。其實應該呢度都去得到㗎，但係我唔會喺度行㗎嚇。去翻前邊咁就到㗎啦，好近嘅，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即係去到話以前阿陳陽啊、陳老師啊，真係叫陳老師啦嚇，嚟坐訪問嗰個年代嘅大眾麵館。咁啊對面咧就仲有。西關麵家嘅，係小西關麵家冇錯，仲有盛佳超市添喎。好啊，就喺呢度啦，大眾麵館，睇下多唔多人，應該唔多，因為呢啲係本地人先食嘅啫。食啲咩好咧？魚蛋粉啦，牛三星湯啦，魚蛋粉好喎。雲吞麵唔食，佢哋啲雲吞麵唔係最招牌嘅。個咧就係我嘅早餐啦，都幾好喎，同埋唔貴嘅，同埋咧用係呢種河粉嘅，連埋呢個維他奶咧，淨係收16蚊嘅喎，維他奶係3蚊嘅話，即係呢個係13蚊，哇，好平啊！喺呢度嚟講嘅話，咁同埋佢哋最出名其實係竹升麵㗎嚇，咁但係我冇叫到，試下啲湯底先，有陣時先試呢個先。要浸埋啲湯先得，佢呢個係要浸湯嗰種嚟，浸完湯都唔會唔脆。果粉係呢種有少少似潮汕果條咁嘅感覺。但係咧係攞啲腩汁淋上去嗰種嘅。以前啊冇咁講究啊，即係好傳統嗰啲鋪頭咧就係咁做嘅。我仲記得以前小學喺小學對面咧，而家大概係而家變咗一個政府部門㗎啦，嗰度已經企一個地方咧就有專門有一檔早餐檔嘅。嗰陣大概係
88到89年之間咯，大概啊。咁咧好多同學仔咧，因為佢哋已經開始住得遠㗎啦，都係會去嗰度食早餐㗎咯。當時咧佢啲鋪頭咧好傳統嘅，你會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配料，譬如話雲吞麵啊、牛腩粉啊呢啲咁樣嘅配搭嘅。咁但係呢個湯底咧冇咁講究，都係用翻啲腩汁嘅，好多廣州人都會接受到嘅。呢個浸得差唔多。呢個浸腍咗好食。接落嚟試下呢個，我好中意食呢個。你哋會叫呢個咩？肉卷啊？OK 啦。其實食潮州魚蛋粉咧，行前呢仲有間更出名嘅嚇。但如果講個價錢咧，呢個就實惠啲。肉卷咧，佢哋做咧都會有落魚㗎嘛。呢個死身咧冇咁腥，同埋冇咁多啲倒刺啊，啲魚骨啊。係啊，你成日太多唔好食嘅。到佢魚蛋，夠晒爽口彈牙嘅，但係又唔係好化學嗰種。佢呢度幾好嘅，大家翻嚟廣州有機會試下，不過有幾個小問題啊。老店都係會有嘅，因為佢樓底比較高啊，佢有開冷氣啊，兩台啊開咗冷氣。不過咧，因為樓底比較高咧，就慢啲啦嚇。咁揀翻風扇位啊得㗎，或者加個呢個啦。最好嘅秋涼嘅時候嚟食咧，其實而家我坐咗一陣咧，都唔會覺得一路食一路抹汗嗰種感覺，因為佢開工遲啊嘛。講下今次同學聚會先，之前都講過㗎啦。琴晚我最後得知，咁咧就因為東莞上次嗰個同學最老友嗰個咧，即係叫阿梁啊。咁咧，佢哋就會帶埋另外幾個喺東莞嘅同學，一齊上嚟廣州。咁啊，見下啲舊同學咁啦嚇。因為佢而家工作相對冇咁忙，想忙嘅。咁啊因為廣州咧，我哋呢間呢個學校咧，其實女仔多過男仔，我讀會計嘅。OK， 廣州老城區咧，淨係得3個人嘅啫。我啦，4個，有一個好耐冇見過嘅，有一個唔係好合群嘅。咁啊4個人嘅啫，廣州老城區啊嚇。咁一個就係上次見到。住喺小梅大街嗰個女仔啦，都唔叫女仔咧，其實係阿姨嚟嘅。另外一個咧就住喺白雲路嘅一個男仔嚟嘅，健身教練嚟嘅，你真係估唔到健身得，哇！佢啲肌肉好勁嘅。咁啊，今次會見到另外呢個廣州嘅同學。咁仲有南海高明嘅一個同學啦，嗰個就爬龍舟健將嚟㗎。係啊，會去香港比賽嘅，好勁嘅係。因為本地人爬得叻係好吃香嘅，外地人要爬得叻咧，就競爭會比較大啲，係嘅，就係咁。因為永遠都有新嘅嚟㗎嘛，所以咧其實爬龍舟咧係會咁樣做嘅，會有請當地人。咁如果你係代表翻南海出賽嘅話咧，就當地人會去啲嘅，係啊。基本上就係咁樣。咁至於仲有其他同學，我就唔係好清楚啦。係咁有啲佢係外地嚟，譬如有個台山嘅女仔，其實喺廣州做生意咯。咁嗰啲好耐未見過喎，係嘛？咁仲有一個西樵嘅女仔，係嘅。我食埋嘢，去買手信。嗱，咪住先。遠在海外嘅你哋又點樣同學聚會啊？咁通常你哋同學應該係會喺內地，即係會喺廣州㗎嚇。係咪你哋咁啱翻嚟？就去同學聚會，或者同啲舊同事食下飯，因為其實我阿媽都有舊同事喺紐約㗎，應該係紐約啊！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我連人哋個名都記得，不過冇理喺度講嘅嚇。我呢個佢女我都曾經喺條街度撞到過，不過好耐之前嘅事。食完我早餐咁而家入去永慶坊啊，
點解呢度封鬼住嘅？封住咗喎，不過唔緊要，前邊入都得嘅啫，一樣。冇錯，就係呢度，其實呢度仲近喎嚇。嗱，見到嗰條橋啦，咁我哋直接就過去買手信嗰度㗎啦嚇。去到再同大家講翻喺邊個位置，因為有觀眾可能會想買，真係好抵買嘅。永慶坊咧有兩大區域嘅，一個咧就係粵劇博物館啦，冇咁商業嘅；另外一大區域咧就相對會商業啲，即係有啲餐廳啊咁。呢度會有條橋嚇，咁啊夜晚黑影相咧就有一個月亮嘅，你咧就繼續往前行，沿住個河涌邊行，就一定係啱噶啦！哇，好多魚浮晒頭，熱啊！河涌邊咧就會有啲居民行嘅，因為呢度真係以前啊係一個好多居民喺度住嘅地方，其實而家都係嘅。咁行過咧，你係可以聽到啲粵曲聲㗎噃。如果邊行，你又見到條紅色嘅橋，咁啊知道，咦，差唔多到咯，唔好過紅色嗰條橋，過前邊有個窿，有個山窿嘅咁。如果你要入粵劇博物館咧，就喺呢度入去咯。呢度入去粵劇博物館。我哋喺粵劇博物館嘅對面行過去咁就到㗎啦。已經多次教過各位觀眾，如果你飛翻去黃沙咧，領展商場咧，嗰棟樓就係㗎啦，好易型嘅。沿住紅色嗰條橋係咪？啱先覺得我哋一路咁樣過嚟，沿住呢度一路往前行。咁前邊你會見到一間星巴克嘅，星巴克對面就係㗎啦。呢度仲有得飲茶添，早知今朝係飲茶啦。好，嗰個酒吧執咗笠咯喎，係啊，變咗咁喎，係啊，真係快啊！嗰個酒吧好出名㗎喎，佢唔會蝕錢㗎喎，但係俾呢個大排檔要埋嚟做咯喎，要講啊嚇，呢個星巴克喺度，不過有個壞消息就係未開門啊嚇！哎呀，跟住原來先樓嗰個靚女咧，佢係呢個餐廳裏邊，佢去買餸喎，餐廳都要買餸，真得意呀！冇門釘添，未開門，幾點鐘？10點我唔等。真係啊，全部都未開門就該會咯。早知琴晚喺阿伯嗰度買啦，咁點辦今次？就係呢啲咁嘅冰箱貼，係啊，呢幾檔都得嘅，全部都未開門。哎呀，呢檔我係會喺呢檔買。我出去外邊嗰度睇下仲有冇啦嚇，行翻出去外邊有幾檔嘅。老細仲食緊早餐啊，咁就係個老細喺裏邊買啫嘛。終於買到啦嚇，因為我見到個老闆娘喺裏邊同阿叔喺度食緊早餐，打緊等我話，多問佢阿老細有冇得買啊？我買多啲啊咁樣樣，咁我買咗10個㗎嚇。咁當然啦，最終價格係要以你嚟到買嘅為準，因為咧唔同嘅價錢嚇，買多買少都唔同嘅。OK，但係咧我行過廣州咁多地方，最多選擇喺呢個價錢最多選擇就係佢呢度㗎啦嚇，冇第二度㗎啦。同埋我買杯檸檬茶飲下先得，頭汗啊已經係呢啲天氣，你睇下喊晒咁啊！咁啊時間又 OK 喎，我而家翻去架車度都係10點鐘，咁啊過到去11點半咩都到㗎啦嚇。好，行啦，好，終於搞掂，而家係差唔多10點啦，仲爭2分鐘10點，我揸車出發啦。11點半到啊，咁其實啱啲咁都冇乜所謂嘅，又唔係坐飛機係嘛？先到啊先吹水咁解嘅啫。到角威後喺第2個紅綠燈向左前方行駛，前面紅綠燈路口直行。咁因為同大家講下高明，大家知唔知咩地方啊？未必會知啊，都唔係嘅。高明而家係屬於佛山市高明區嚇，佢係獨立一個區嚟嘅，佢又唔係隸屬於南海啊或者點樣樣嘅嚇。咁但係佢哋啲文化係會比較接近南海嗰邊嘅。嗱，廣州嘅同學咪住呢度嘅咯，不過今次唔接佢啦嚇，即係。因為人哋個仔去比賽啊，會經廣佛高速過去嘅
咁啊去到先講啦嚇，去到先講。終於嚟到高明，哇！大塞車，條條路都塞，咁啊就係比想像中遲咗700米後向20分鐘。方行駛。咁呢度就係高明啦。咁我嚟過2-3次啦。咁呢度係好多食牛肉嘅地方㗎，同埋貨車非常之多。佢唔係送貨嗰種貨車，佢係大拖頭。好惡搞啊嚇！往常安路 S269方向行常駛。安路請準備減速。唔係喎，常安路車路段，係長度前邊呢度。 200米，預計通行時間3分鐘。嗰啲貨車咧，嗱，好似左邊呢啲咁咧，先頭有幾部減粗嚼埋嚟㗎啦，都唔知係咪呢部？我哋喺呢度掉個頭。進入輔路，前方紅燈，提前減速。似呢啲拖頭啊，都唔叫拖頭啊，掛車咁。咁佢梗係開得慢㗎嘛，佢梗係睇得慢㗎嘛。咁佢塞住條路喎，點鬼樣行得㗎？係咪先？唉，得意到啊！喂，呢個掉頭車道嚟嘅，我哋喺前邊轉咗。哇！喂，越嚟越係啊，翻到嚟屋企啦而家。哇！簡單。係啦，呢個係肉碎、豆腐、冬菇。豆腐肉碎啊！好香喎！點解會着火嘅嗰度？佢可能有啲油啊。係，再加個菜就係咁簡單啦。係蔬菜。係啊，豆腐肉碎。中午我都冇食飯啦，冇食米飯。好吧，個女翻學。個女又翻咗學啦，咁啊。兩個人。呢啲啊。呢個做翻啦。呢邊嘅做法好似冇豆瓣醬嘅麻婆豆腐咁啊。呢啲硬嘅豆腐。硬嘅豆腐啲。係入啲汁入去好入啲嘅，唔使整碎。唔使碎。哇！早晨各位觀眾，而家係朝頭早6點半啊，咁啊過嚟呢度充電。講下呢度係咩地方先啦？呢度係草亂公園啊，大家應該喺廣州住過嘅都好熟悉呢個地方。咁其實草亂公園喺我印象中好早已經係一個免費公園嚟㗎啦，因為其實佢好細，喺火車站隔離。咁隨住火車站越嚟越旺，越嚟越多人，所以草亂公園咧其實就越嚟越功能越嚟越細啦。咁而家呢個竟然變成一個充電站，不過呢度咧好污糟，因為嗰啲的士哥哥啊、網約車司機啊，大部分都係呢種車啦，就係呢度充電平啊嘛，平到係點啊？平到我屋企樓下萬聰莊啊，1.2，呢度6毫，未計優惠券。如果有優惠券咧，再平多3-2蚊啦，大概就係咁啦。哦，但係咧壞處就係咩咧？早啲嚟咧平不但止，仲要係可以唔塞車啊！外邊好塞車嘅嚇。我充完就大概係7點啦嚇。咁我咧想同大家講下琴日嘅聚會，因為其實食嘢嘅時候咧係冇辦法錄影得到嘅嚇。因為我影咗2個鏡頭嘅啫，講下嗰度一個咩地方啊？喺地圖上邊睇咧，其實佢係屬於行政上係屬於西樵㗎。咁但係佢哋當地即係同西樵同高明嘅交界好模糊嗰種啦嚇。因為地址我睇見都係西樵嘅。我先去到同學屋企，佢哋話因為我遲咗到啊，哇大塞車！琴日如果有睇影片嘅觀眾都知道㗎啦，有睇琴日嘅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咧，早幾個環節。咁然之後去食飯，出品幾好喎。好似寫晒喺度，你唔知佢點啊？即係好似哇！仲有個鵝腳翼添。好味，佢又未。唔係啊，你咁就叫魚滑啦。哇！跟住呢個好食啊，呢個好爽脆嘅。靚女，請齊。飲乜水咁得咯？哇！今日食魚啊，呢味餸正啊，呢個撈起啊。佢哋嗰個叫做因為近河可能一魚三食，嗰個魚骨我好少對魚咁滿意㗎嚇。
今次我試得到。第二就係撈起，咁佢係熟嘅嚇，全熟嘅撈起，亦都係啲肉好爽。佢係用乜嘢咧？叫爽飛啊！嗱，平時啊，我哋出去食得魚少啊，今次食到好嘢。你話係咪頂級？應該都唔係嘅，但係就新鮮咯，係啊，爽嘅羅非魚。下次有機會可以同老婆試下，而且佢唔使太大條，因為脆肉丸咧其實係太硬啦。唔知大家食過未？好似咬骨頭咁嘅，但係爽飛就啱好介乎佢嘅中間，非常之好，我好滿意對嗰條魚。不過礙於呢個即係見到啲同學太興奮啦，所以冇食得太多，亦都冇辦法錄影得到啊。因為其他同學都掛住食，同埋呢啲小朋友傾偈咧，因為有小朋友嘅。琴日就問過大家啦，究竟你嘅同學聚會係點？其實咁嘅，嚟到我哋呢一輩咧，因為我哋呢一輩咧係啱好介乎於呢個計劃生育一孩政策嘅最後嘅一批，即係喺我哋呢批咧，其實開始改咗冇一孩政策㗎啦。譬如話初期，如果你屋企裏邊雙方面都係獨生子女，其實你係可以生2個㗎。咁啊，後來咧，其實都係太慢，我覺得中國呢樣嘢做啦，即係大家好多社會問題而家見得到啦。就係到後期咧，我哋後期咧可以任你生，你中意生幾多都得，唔理嚇，唔理㗎，報備都唔使嘅。以前都仲話要報備嚇，隨便嚇。咁咧，所以呢班同學咧，其實好多咧都係會一個好大嘅小朋友，有一個係讀大4，嗱，記住大4。我今年46啊，小朋友已經大4，即係其實喺法律上佢已經可以做阿爺爺㗎啦嚇，因為讀到大4又可以㗎啦，大1都可以㗎啦，冇以前管得咁死。咁所以佢會一個好大嘅小朋友，20歲啦，甚至乎好似其實我嗰個18啦，今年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好細嘅小朋友啊。琴日我哋見到嘅情況係咁，而且除咗我同埋另外一個冇生小朋友嘅女仔以外咧，好幾個都係咁嘅，除非工作太忙啦。我記得啊嚇，起碼有4個都係咁。最老有個東莞嘅朋友啦，阿梁啦嚇，最老佢係個小朋友啱出世，無奈好似唔係啱出世，3、4歲到啦，大概係。咁啊，琴日去到咧，嗰個同學佢係當地高明嘅，亦都係。大個小，因為佢帶埋啲小朋友出嚟俾我哋見嘅，大嗰個好大嘅，即係一個成年人咁嘅樣嘅啦。但係細嗰個咧就未讀幼稚園。咁同樣廣州另外一個廣州佢住共和村嘅，唔係住白雲路嘅，住共和村亦都係。大嗰個都大學㗎啦，係啊，讀到大學㗎啦。但係細嗰個咧好細，非常之細。咁通常都係。可能太太屋企全職湊小朋友啦，咁然之後男性就出去工作啦，咁咯，又或者雙方都係做下啲小生意啊，咁樣咯，啲時間比較容易自己控制嗰種嘅，係啊，而家國內就係咁，至少我哋廣東大灣區係咁啦嚇，好多但凡有少少條件願意去生嘅，都會咁樣嘅操作嘅 ，OK。咁然之後，我哋就去食嘢啦，去飲茶，就唔係食點心嗰種飲茶，就真係飲茶喺度沖飲嗰啲茶，係啊，泡茶冇錯，泡茶。東莞人係好中意飲茶㗎，咁佢哋都沖得幾好，咁但係其實喺南海沖啦，好搞笑啊！嗰度咧環境係好舒服，大家傾偈亦都好開心，但係有個大問題啫，今日實在太熱啦，非常之熱。咁我吹乜都冇用㗎，開咗冷氣㗎啦，但係冇用嘅。咁最尾就係坐咯，就一路坐住一路出汗一路飲茶咯。咁但係因為見到大家同學都咁開心，所以就OK 係。但係由於喺嗰度咧太熱啦，所以我都冇辦法，就好似有啲中暑嘅感覺。咁後尾去揸車翻屋企，開住冷氣吹，反而仲舒服咗。唉，咁啊嘅後來一架車又冇電喎，又要跑去充電，哇，蚊七喎，
蚊七喎，哇高速都唔使蚊七啦，咁啊都充先夠電走嘅。咁所以點解我今朝嚟充電就係咁解啦。就唔係話哎呀咁辛苦6點半又走出嚟充電，唔係嘅。首先咧，我哋呢個年齡啊嚇，琴日我哋同啲同學傾偈已經講過啦，準時係好準時嘅，6點零就醒啦。包括有個廣州去嗰個同學，佢早一日去嘅，佢之前一晚咧飲酒飲到好夜啊，都係6點醒，係一定係會醒一次嘅6點鐘。咁你如果係好攰嘅，冇咩壓力咪瞓翻咯。但係因為有幾個咧同學咧都喺村裏邊做，即係佢唔係公務員，即係有公職嘅。因為村係咁㗎，因為佢哋村鎮啊咁噶嘛，一定係要揾翻個當地人嘅，係啦，因為係要咁樣搭配先。但係最高職位一定唔係當地人，但係有好多嘢協調，佢要揾翻當地人去協調。咁揾啲老實講啦，太冇文化又唔得嘅，即係我哋呢一批咧就叫做開始普及讀大學啦。一有佢震嗰啲咧，就基本上咬住佢，唔會俾佢就係出去揾第啲工啊咁樣噶啦。但凡有少少文化都好啦，真係咁。所以有好多時候咧，我哋要出去同啲同學傾下偈。睇下個世面先咧，成日坐喺屋企，同埋好多時候可能你哋喺外邊對內地嘅認知可能會我唔想用叫流於表面啦，但係可能唔夠深入。嗱，我哋去過呢啲嘢知，咁當然仲有一啲講咗出嚟，因為有一個咧直頭就係公務員嚟嘅，係啊，即係總之佢收咗護照唔可以出國嗰種啦嚇。都講咗好多嘢，都講話呢段時間都幾艱難啲經濟嚇，就只能講到咁啦。太細節我又唔方便講啦，係嘛？冇必要啦。都因為佢係女仔，佢唔會好似我啲咁車大炮。咁同埋到最後嘅感想就係我哋廣東人咧，真係唔係嗰種話炫耀啊，開架豪車去啊，如何啊？嗱，老實講啊，東莞人咧就俾我哋，尤其呢一批常平嘅、清溪嘅、大浪嘅、大嶺山嘅，大嶺山已經係稍微爭少少，比我哋廣州人早有錢得多。老實講，佢哋好早已經係老闆嚟嘅，冇問題，唔需要炫耀。所以去到都係冇話又要開架豪車啊咁。我哋廣東人都係咁嘅，唔似北方嗰啲，哇！一到同學聚會就係一個炫耀嘅機會。大家睇翻《夏洛特煩惱》呢出電影就知道㗎啦嚇，連件衫冇辦法冇錢都要去買件衫翻嚟，然之後衝大頭鬼，到唔剪個牌還翻俾個店家咁樣嘅啊。咁電影嚟喎，電影係好寫實嘅啊，佢唔諗唔到其他嘅，係咪？我哋廣東人咁到最後咧就比拼乜嘢咧？唔比拼邊個有錢，比拼身體啊！我哋已經到呢個年紀啦。我仲記得咧，我20歲嘅時候咧，即係仲我喺度讀緊書㗎嚇。咁啊，初中同學聚會，我就口快講咗句：唉，我哋都就嚟20歲啦。跟住幾個女同學指住我，掘住我，你唔準講呢啲嘢咁樣。即係我唔知啊，原來咁在意嘅。而家咧，我下個月唔係我下個星期咧已經係46啦。係啊，真係時間過得快，到呢個年齡就係比拼身體健康㗎啦。我話個個都總會有啲小毛病。白飯淨係食3碗，係啊，琴日叫白飯啦咁樣，3碗得啦，係11個人叫3碗白飯，即係咩意思？即係冇人食白飯嘅，係咪？為了什麼咧？就係又驚啲血糖啊，這樣那樣嘅啫。咁有2碗係小朋友食咗，即係1碗我哋分，係咁又有一個係爬龍舟好手嚟，好勁嘅，都出去參過賽嘅，不過都冇再參加比賽啦。因為佢係當地人，係會吃香啲㗎，即係因為我哋都我琴日都問過啊，關於龍舟爬龍舟呢件事喺我哋大灣區係好盛行，不過咧或多或少肯定係都會請槍啊，即係請翻一啲高手，但係佢哋會係講普通話嘅嚟。咁但係你話大佬成條線都講普通話唔得㗎，係啊，
佢哋攝影嗰啲好有技巧，會知道唔好影住普通華人。咁咧，我呢個同學咧就係當地人嚟嘅，就好吃香嘅。南海人基本上咧去代表參加比賽喺廣東省內。佢就係業餘選手嚟嘅，唔係職業嗰啲係國家隊，人哋由6歲就開始練㗎啦，係咪？完全唔係嗰個狀態，唔係嗰個 level 嚟嘅。不過佢話而家都冇去參加啦，根本玩唔過啊，係啊。好啦，咁我唔講咁多住啦，我充下電先。咁啊，其實原先諗住翻去麓湖嗰度充嘅，但係麓湖多車啲嘅，係啊，同埋呢度又再平啲嘅喎。呢度係好多的士司機有充。嗱，你話係咪冇私家車都唔係大難？鏡頭面前呢幾部就一定係的車嚟㗎啦，即係網約車啦。咁至於另過嚟呢邊咧，呢度咧。呢部就應該係私家車，但係亦都唔排除佢係揸車接老闆上落嗰啲嘅，係啊。大家揸呢啲車其實都唔容易嘅。我都近期咧多咗，因為而家夏天係可以嘅，冬天我係冇咁做㗎嚇。天都未光，我冇咁蠢嘅。夏天我先至多啲出嚟外邊一早充電嘅啫，一早醒咗嘛。近期我多咗出嚟呢度咁樣充電先，的士司機哥哥真不容易啊！真不容易。到冬天咧，冬天我就唔制嘅。冬天喺翻屋企樓下個超充裝，星期6日一早走落去充咯，又或者一個星期充1次慢充咯，係啊，都係咁噶啦，揸車嘅生活。咁同埋，琴日啲同學都會問，因為佢哋好早就會揸車呢樣嘢，都會問啊，喂開電車係一種什麼感覺咧？咁有啲又話諗住買部2手嘅試下先。我話其實都好噶，因為但係你唔知道自己揸得舒服唔舒服噶喎。咁如果係唔舒服嘅話，幾廿萬掟落去，因為電車二手車咧買應該叫二手保值率係好低嘅，可能一半都冇嘅，用就真平㗎。如果你屋企有埋充電樁啊，更加便宜到非常。咁但係就你係真係要啱使先得咯，唔啱使就唔得。我自己咧就畢咗業之後咧就一路都係揸電車，唔係畢咗業係更正，係攞咗個牌之後咧，一路都係揸電車嘅，咁所以慣咯。哇，堆垃圾啊！平嘢係咁噶啦呢度，點似特斯拉超充裝可以睇到廣州塔啦，係咪先？不過冬天我唔會長期嚟呢度充。而家天都未光，如果冬天嘅話，陸續有人走咯。可能擔心外邊塞車，同埋咧呢度附近有冇快餐店啊？但係有洗手間嘅，咁咯。速度咧真係唔係好快，好彩我唔係好趕時間嘅，60嘅啫淨係得，咁但係平咯，6毫子一度電，未計優惠券。都係充電嘅車，因為平啊嘛，上邊亦都係嘅。咁啊隔離咧，其實大家睇唔到嗰個位置咧，其實一路去咧就係火車站，廣州火車站最舊嗰個咧。然之後呢度咧就變咗一個網球場喎，竟然呢度裏邊咧草亂公園嚟㗎啦，真草亂公園啊！但係點樣去到先頭我哋睇見嗰個公園咧，就不得而知，可能喺呢度入去啦，但係又唔似喎。似唔似啊？似呢邊咧就仲有早餐，咁我唔食呢啲啦。佢有個位置俾大家坐喺度食，但係就冇人執垃圾咯。外邊咧就係環市中到環市西路呢一段咯。幫我出嚟行下先，因為咧充電都幾慢嘅。唔係，呢度係解放北路，係啦。哇！我等陣出去仲要兜個大圈先得啊，所以平嘢就係咁噶啦。明眼睇住嗰度就係解放路㗎啦，一路去就翻到去中山路㗎啦嘛。咁呢度要點兜啊？哇遠喎，呢度兜上去兜到去，好遠。嗰個方向咧，其實就係廣州火車站嘅巴士站嗰部分嚟㗎啦。嗰度巴士站上邊就係內環路，
係啊，冇錯，就係內環路啦，一路去就係過芳村咯。呢個鏡頭呢個方向一路去咧，就係越秀公園啦，中國大酒店啦，嗰個方向即係南越和上次去食煲仔飯嗰度，嗰間草戀公園啦。一細個我哋春遊定秋遊啊，就係嚟呢度嘅，通常係春遊多嘅，而家就變到咁靚。以前啦，就係我哋讀大學嗰陣咋。帶佢哋幾個嚟呢邊行下咁啦，佢話誒睇下省城咧咁咧嚟到咧，哇嗰啲空氣啊非常非常之差㗎，差到不得之了啊！又未喺呢個位置前少少嘅，咁啊而家咧就鳥語花香啦嚇。咁你如果再早啲咧，又係讀大學嗰陣咧，呢度啊嗰啲治安環境係極差嘅，甚至乎可以講係全國都數一數二嘅差到，係啊！呢度仲有去深圳8蚊8添，係啊！而家多翻好多啲車啊，佢哋唔入客運站㗎啦。近期咧有新聞啊，先講起呢一個啊，喂點解會多翻人用嘅？平啊嘛，平大晒㗎，係啊！講下大學嗰陣啊，嗰陣大學咧，因為嗰啲同學啊，即係阿爸阿媽咧都要工作㗎，唔係個個可以揸車嚟接佢哋翻屋企㗎噃，係啊！揾食啊嘛，咁咧佢哋咧就會去廣園客運站坐巴士翻去，因為一來又唔好遠嚇。咁嗰陣要客運站坐車㗎，依家就唔使，依家係坐呢啲咯。呢啲咧以前客運站咧，因為佢仲要收費㗎，因為費用自然係轉嫁去消費者身上嘅啫，唔通我老細自己食咩？自己啃咗佢又唔可能㗎嘛。咁啊，所以咧價格係會比較貴嚇，慢慢冇人坐。咁而家咧，你話坐高鐵得唔得？而家梗係坐高鐵咧，以佢哋咁嘅收入係嘛？咁或者揸車嚟啦。咁但係咧，如果係以前我仲係一個窮苦大學生嘅時候，我要翻東莞咁先算啦。咁梗係慳得係慳嘅啦，黐線嘅。咁就係阿爸阿媽俾嗰啲錢，梗係令佢上下九飲多杯奶茶，飲多杯嘢飲好過使咗錢去坐車啊嘛，係咪先啊？咁好貴嘅。而家咧就高鐵就貴，坐呢巴士係平，但係佢都會兜路嘅。咁但係你又唔使去南站嘅啫，咁咯，所以做得翻。我都坐過一次啊，上次去深圳，又真幾好㗎，係啊，平啊嘛，平不單止，同埋咧佢上滿客就走㗎啦，係啊。不過有啲車況就會差啲咯，咁啊我翻入去啦，冇咩行。其實我係想走出嚟睇下有冇早餐賣嘅，冇咯，行到去桂花崗就有，冇必要行到去。